係啦，普通兄妹的搞笑對決11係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一本？有嘅可唔可以打個 Y 字咧？我意思係搞笑對決啊，曾經有睇過前面嘅集數嘅話，咁啊介紹兩個角色先啦。呢個就係普通兄妹嘅哥哥，大家醒唔起佢叫咩名先？有冇人提一提我？係啦，妹妹就叫做艾美，係啦，叫咩啊？弊啦，唔記得咗啊！真係唔記得咗，係咯，唔緊要啦。佢一陣間大圓，佢嘅大圓係啦。今日就講1至到2個故事啦，睇下時間啦，係啦。艾美的震撼教育係啦。有一次咧就係阿妹妹就投訴哥哥咯喎，媽媽，哥哥啊，將你叫佢做嘅嘢啊，全部俾晒我做啊！妹妹喺度拎住咗個垃圾袋啊，係啦。咩話？大圓，我叫咗你啊，係你去抌垃圾噶。啊，點解每一次都叫我做啊？我而家處於暴風期噶，暴風期即係青春期嘅其中一個成日發脾氣嘅階段啊！哎呀，係啦，吓，原來佢哋有一隻狗噶吓，大家唔知唔知咧？係啦，咩暴風期啊？即係時晴時多雲時落雨係咪啊？總之就係咁啦，你根本就唔明我嘅心情啊！佢要去邊度啊？哥哥啊，俾阿妹妹掹住咗一件衫啊！唔通你擔心我？哥哥話妹妹好關心哥哥，有啲小朋友成日都覺得咧呢兩兄妹咧成日喺度互相整蠱啊，係啦，但係係咪咧？哥哥啊！既然你要行出去嘅話，原來咧哥哥頭先行出門口啊！哥哥你出門口嘅話，唔該你順便拎出去抌啊！艾美竟然喺呢個時候火上加油，係啦，最討厭艾美啊！拎住個垃圾袋，諗住離家出走，唔通？啱啱衝出去嘅大圓突然間停低咗腳步，而且特登行上去樓梯喎，做咩事呢？然後仲坐咗喺樓梯嗰度，佢喺度偷笑啊！喺度笑咩呢？媽媽而家一定好擔心我噶啦，等我坐喺呢一度，等多陣再翻去先，消失一陣嚇下佢哋，以後我講嘅說話就唔會當耳邊風啦。原來咧哥哥喺度扮離家出走嚇阿媽咪同埋艾美嘅，你覺得佢成唔成功啊啦？係啦，唉，都唔知佢做乜嘢啊！最近咧成日都乜都係咁樣嘅，佢可唔可以改下呢個壞習慣啊？媽媽你唔好擔心啦，艾美喺度氹媽媽喎。乜嘢啊？即係點樣可以唔擔心啊？我有一個好方法啊，媽媽。到底係咩方法令到艾美露出呢啲咁詭異嘅笑容呢？喂，弊啦，差唔多過咗半個鐘，好啦，差唔多翻去啦。大圓就企起身啦，跟住突然間見到艾美啊，哥哥，原來你喺呢一度啊！哎呀，你嚇親我啊！哇，搞到啲鼻涕同口水都噴晒出嚟，隻眼都突咗出嚟添。哥哥啊！頭先我一直喺度揾你啊，以為你唔見咗啊，係咩？原來你仲生存緊啊！我真係好擔心你啊，喺度拉下哥哥個下巴，睇佢有冇死到。係啦，真噶。不過你幾時先肯翻屋企啊？其實我啱啱就想。等等啊，哥哥啊，你唔得啊！你而家翻去嘅話，媽媽一定覺得你淨係為咗偷偷地跑出去玩㗎咋。係啊，你要消失耐啲啊，媽媽先會認真去諗，係咪應該對你好啲㗎？係咩？不過我而家又有少少口渴喎。其實都好多鼻涕啊，阿大圓係啦。咁你等陣先啦，我偷偷地拎啲嘢飲俾你啊。多謝你啊。妹妹真係對阿哥哥好好啊。到30分鐘，咩話？30分鐘之後，
哎唷，做乜嘢啊？點解咁耐都未嚟啊？又口乾啊！算啦，都係翻屋企啦。媽媽而家應該都會擔心我嘅。準備行翻屋企嘅時候，好好笑啊！係啦，真係好誇張啊！冇諗到佢哋而家度有講有笑啊，咁開心嘅，唔係應該擔心緊佢自己嘅咩？係喎，屋企係咪有朱古力奶啊？哦，係啊係啊，喺雪櫃嗰度啊，你自己攞啦。吓，妹妹係咪要幫我攞朱古力奶啊？焗篤篤，叮當，嗱嗱聲走。哥哥哥哥，我拎咗啲嘢飲俾你啊！吓，好嘢！等陣先，點解淨係得水嘅？冇啊，屋企淨係得水咋。你飲住先啦。你雪櫃唔係有朱古力奶咩？朱古力奶啊，冇喎。哇，你睇下你個嘴啊，你個嘴邊咪有朱古力奶咯。好衰啊，妹妹呃哥哥。冇啊冇啊，嗰啲係酥嚟噶咋。係咩？哎喲，我都係翻屋企先啊！偷飲嘅艾美而家有個朱古力口味嘅鬍鬚喺呢一度啦。你而家唔得啊，你唔可以翻嚟住啊！吓？我唔記得咗 cut 呢一版先，係啦，睇先啦。哦，呢度 OK， 係啦。你淨係差一步就成功啦！你係咪想前功盡廢啊？媽媽好唔容易先開始擔心你咋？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再等多陣咯。到20分鐘之後，有冇人幫我計到而家其實距離大完出門口有幾耐啊？頭先30分鐘、30分鐘、20分鐘，係啦。要弊咯！我而家餓到頭都暈晒啊！佢到底咩時候先嚟噶？哇！你睇佢成個乞衣咁嘅樣，我而家搞到又凍啦，又肚餓咁樣，無聊，再加上飢餓雙重打擊，大完好快咁不成人形啦，已經係真係慘啊！嘟嘟嘟，喂，愛美啊，係咩事？你頭先唔係話幫我叫外賣嘅咩？你頭先係咪 miss 咗？係啦，我想問送到嚟未啊？但係頭先係咪又叫外賣？我 part 唔記得咗講。呢一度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加油啊，再撐多陣啦，之後媽媽一定會企你嗰邊噶。等啦，愛美，拎啲嘢俾我食啊，就快餓死噶咯。OK，我叫媽咪叫外賣啊，再幫你送過嚟。哦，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miss 咗呢一度，所以就叫佢加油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喺度等嘢食啦。愛美啊，想問你啲外賣到咗未啊？你講呢一樣嘢，我仲未叫喎。我仲諗住等我餓少少先叫添。你喺度講咩笑啊？我已經餓到就快暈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叫啦。咩？你頭先做咩？我 miss 咗一版，我係啦。突然間叮當，外賣到，嚟啦！佢準備食啦。哇！嗰啲係炸雞，普通炸雞、漢堡普通美式漢堡啊，薯條，係咪仲有披薩啊？呢啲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嘅嘢嚟噶。係啦，但係等到20分鐘之後，你睇下，我冇力講嘢啦。佢咧見到啲外賣拎晒入去，但係咧艾美咧啲外賣都冇拎翻俾佢哥哥大元啦。哥哥，我拎咗啲嘢食俾你啦。終於到啦！等先，點解淨係得一塊炸雞同埋一塊白蘿蔔噶？咁點食得飽啊？你知唔知道啊？要特登瞞住媽媽拎啲嘢俾你啊，有幾難啊？我自己啊，一啖都未食啊！你哋信唔信啊？信唔信艾美啊？你一啖都冇食，你嘴角嗰啲係咩嚟噶？
係咪啲糖醋醬同埋番茄醬啊？哦哦，哼，你唔想食還翻俾我啦。冇，多謝你，我會好好享用噶。好衰啊，妹妹。所以咧，有陣時有啲集數咧，有啲小朋友覺得大人好衰，整蠱妹妹。其實妹妹有陣時都整蠱哥哥。chop chop，太美味啦！外皮鬆脆，肉質鮮嫩多汁啊！哇，你睇下成個污糟邋遢，成身衫又爛晒，個襪又爛晒咁。唉，我翻屋企睇情況，再拎多少少俾你咯。唔該你啊，再拎多啲啊！好羨慕艾美可以翻屋企啊！30分鐘之後，而家究竟幾多分鐘我都唔知。大元已經餓到冇力氣講嘢啦，我頂唔順啦，都係翻屋企啦。哇！跟住咧，搖搖晃晃行翻屋企嘅時候，哇！咁快食完嘅？艾美啊，你記得留少少俾哥哥啊。媽媽，唔使啦，哥哥啊，而家一定喺出邊食好多好嘢食噶啦。吓？係啊，真噶？唔得啊！媽媽，對唔住，我以後絕對唔敢，動不動就離家出走噶啦。唔該你原諒我啊，求下你俾一份我啊，留翻一份俾我就得噶啦。媽媽，我都話噶啦，我冇講錯咧。咁樣做，哥哥一定好好反省嘅。真係叻喎，果然奏效喎。大元，你係咪肚餓啊？快啲過嚟食啦！係啦，pizza 啊，漢堡包炸雞，原來仲喺呢一度啊！原來頭先嘅計劃係邊個策劃嘅？就係艾美啊，好衰啊嘛！阿哥傻咗，係啊，好慘。好啦，咁啊，早講啊嘛，艾美呢啲嘢係你安排㗎，係咪好犀利咧？我有冇好好反省啊？你呢個衰嘢喺度整蠱我啊！揈翻妹妹啊！不過今次艾美嘅震撼教育睇嚟超級有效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